仲彈原版咁悶？係咁樣要彈啲咩版啊？彈啲咩版啊？不如俾個 challenge 你嚟。哦，嚟，好，我呢就啱啱準備咗啲紙仔喎。我哋洗一洗先。抽到啲咩呢？就彈咩版本咯喎。咁接受挑戰。哦，好，嚟，咁望唔望啊？好。呢張啦。喂，婚禮版。得唔得？有 feel 有 feel。好啦，繼續第二次嘅 challenge。我又試下抽下咯。好，係呢個咩嚟㗎？Classical 啊！好。有冇咁掂啊你？我唔信啦，我揀個難啲嘅俾你先。嚟啊！就呢個啦。 Easy，睇住。係咪㗎？唔知點樣用好嘅和弦？你彈嘅風格係咪好單一呢？喺音樂製作嗰度想有突破？keyboard 手的表演腦 VS 製作腦，呢個一定啱你。6月21號3點半至5點半 ，Parkland 九龍灣分校，記住報名。